家用我呢架車嚟搬呢個 water cooler。冇啦，我哋做乞衣啦而家，徹底做乞衣。因為貝貝喺呢度啊，貝貝，貝貝睇唔睇到喺度啊？貝貝，呢個車幾好用，可以擺到咁大個 water cooler 喺度。徹底做乞衣啦，冇地方住。叫佢收翻個 cooler 走，佢又話冇收到，唔知佢去咗舊地址，俾個新嘅 location 佢執翻個 cooler 走，佢又唔識佢，講埋啲廢話，就係冇去到，搞到我將個 cooler 搬嚟搬去要。去另一個 storage 度擺住，又要再 call 佢 ，Monday 又要再 call 佢。影到呢個先，我要去另外一個 storage 咯。